咁另外一套咧就叫做喜劇開場啊。喜劇開場好似係日劇日劇改編嘅，係啦，嘅，日劇係啊。改編嘅，我記得呢套嚇。咁就講述咧呢個睇下先，阿 但係 Lockman 啊，你講你講，即係港版嚟嘅呢套係嘛？港版嚟嘅，港版嚟嘅，嚇，係啊好係啊係啊。奇怪喎，攞呢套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咁就OK。Lockman 啦，咁跟住就 Elton，咁啊同埋阿 D，即係所謂嗰個無悔三兄弟啊。如果有睇呢一個造星第一輯嘅話呢，咁佢三個就好 friend 噶嘛，咁佢哋就叫做無悔三兄弟啦。咁啊一個咩啊追求熱血嘅打工仔嘅故事咦？咁樣咯嚇。喜劇開場你有冇睇啊？喜劇開場我冇睇，但係我睇咗嗰單新聞，即係 before 呢一個發佈會之前，其實都話都好幾個月前啦，就已經公布咗話佢哋會重製呢一個日劇版本咁樣咯。我呢套可以講下喎。如果我即係睇下佢點拍喎喜劇開場。呢套首先講 Netflix 係有原版嘅，嗯粵版應該係阿菅田將輝嗯，呢個神木隆之介係啊，同埋仲野太可拍嘅。係啊，勁到爆炸咁喎。係啦，咁佢因為佢嗰個特別之處，其實佢係講日本嗰個短劇啊，即係佢有啲小劇場嘅短劇啊嘛。嗯咁我唔係好肯定香港有冇呢個文化，即係佢嗰個短劇唔係舞台劇喎，即係香港當然有舞台劇啦。佢係佢又唔係棟篤笑喎，佢係 comedy 喎，即係嗰個係純粹可能係一段20分鐘咁樣嘅3-4人嘅一段短劇喎。我香港我真係唔知有冇呢樣嘢，咁我唔知佢改編會唔會將呢個主題攞走啦。即係變做一個棟篤笑啊，定係變做呢個舞台劇呢？咁呢個係一個 question 咯。如果勉強要了解，就係好似以前 TVB 咧，佢嚇歡樂今宵啊，係啊係係，佢有啲似呢個嘅，嚇或者歡樂你今宵啊或者如果大陸向就係春晚嘅啲小品咁樣咯。係係係。係啦，但香港係我印象中係冇獨立去有一個咁樣嘅氛圍嘅嘢噶嘛。因為通我唔知常香港就係有一個綜藝節目裏邊有一個 piece 就係做一啲小劇場咁樣嘅，以前 TVB 就會有嘅，但都好多年前啦，即係都係我哋細個或者我哋中學年代可能都仲有，但係好長時間依家都冇噶啦，因為你要 live 噶嘛，佢嗰啲係，咁當然你都可以拍好 insert 拍播落去都得啊。咁但係你咁啊講 OK 嘅，呢套我反而覺得幾期待喎，因為其實呢套日版都好睇嘅。咁如果佢香港化之後就睇下佢點改咯嚇。因為我覺得日版特別之處，佢更特別就係呢套點解日版咁受歡迎呢？就係通常呢啲日本劇啊，佢會講係你追尋呢個夢想啊嘛。即係簡單啲講，其實佢嗰個古仔係講佢3個男主角喺呢個短劇嘅項目裏面，即係想做搞笑藝人呢個項目裏面努力咗10年，但係都冇乜結果，唔上唔落。咁佢哋到咗一個關頭話啊，咁我哋呢個時候係咪要放棄呢？然之後點樣去行嗰條路，點樣行落去啊嘛？咁一般日劇其實你拍呢啲熱血嘅嘢呢，佢係向上拍嘅，即係一步一步去講你準備要放棄嘅時候，不如我再努力一下，然之後我成功嘅。但係喜劇開場呢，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佢係一個比較現實向啲嘅古仔嚟嘅，佢回歸翻一個最即係解構翻你純粹追夢係咪乜嘢都唔使理呢？或者你追完個夢，嗰個夢又俾你實現咗，或者實現到一半，咁算唔算成功呢？佢有好多呢啲嘢咯。咁我自己幾中意呢個日劇嘅，所以我睇下呢個港版去拍都 OK 嘅，我覺得呢個。我覺得佢三兄弟拍就好啱咯，即係因為但係呢，係啦，你講即係如果講到個製作啦，即係主題上絕對冇問題啦嚇。如果你話啲三兄弟呢，我睇下佢點安排，因為呢，如果日劇版呢，其實係 set 咗好多士碌架俾阿菅田將輝去爆戲嘅，即係神木隆之介都好戲嘅，仲野太賀都係好戲嚟嘅。但係喺套劇裏面咧，佢兩個幾乎係有少少二把手，係 set 咗好多戲俾中間位嗰個阿菅田將輝去演嘅。咁如果我唔知佢而家嗰個編排係點樣啦，如果照 set 嘅話，睇落去 Lockman 嗰個位係應該係菅田將輝嗰個位嚟嘅。斷估都應該係 Lockman 做菅田將輝係嘛？跟住係啦，其他嗰兩個阿 D 就應該係仲野太賀嗰個搞笑位啦，即係負責做下巴啦。跟住中間有一個人就係應該係黃志德啦。Elton 咁咧呢套戲就真係如果做得好咧，Lockman 嗰個位會好出嘅。如果佢照改的話，好有意思啊！所以就係咯。我覺得 Lockman 做得幾好㗎，之前佢做係啊，OK 嘅，OK 嘅。我唔知你有冇睇啊？命案佢做得幾好，真係。
咁佢做星之子啦，即係 IT 狗又搞笑又得啦，咁樣所以都期待。反而即係咁講啊，即係以佢咁樣公佈嗰啲劇裏邊嚟講咧，其實我自己私心最留意或者最期待呢套啦。第一，你有啖笑下先啦；第二就係呢三個都係好嘢嚟嘅，即係呢三個。呢套唔會炒啊！呢套你點拍都唔會炒噶，肯定好多共鳴嘅。如果你識改呢套劇，係 OK 嘅。唔係咁，你又唔好對 ViuTV 咁有信心，都係，即係唔會炒嘅嘢喺佢哋手上都好難講啊嘛。我自己私人就覺得嗱，因為佢後面有阿 Hannah 導演噶嘛，即係有阿 Sika 同埋 Hannah 嗰啲嘛。我自己最好覺得就係喜劇開場都有阿邊個啊？死下時唔記得咗添。女主角係邊個啊？係啊，女主角係邊個啊？有村架純。係啦，有村架純演嘅，但係有村架純嗰個位係冇愛情線嘅。係原本係劇版啊。咁但係覺得ViuTV 肯定可能會加啦，因為你始終日劇係10一集啫嘛。如果佢改咗到20幾集咧，佢就焗住加，咁會變咗有啲嘥出咗咯。希望呢啲位就就一就啦，係，不過唔緊要嘅，都期待嘅，都期待。我哋都多謝翻聽眾啊，聽眾即刻提翻我哋有村架純同埋有村架純係冇錯冇錯，有村琴音冇錯。係啊，喂，但係邊個做有村架純啊？即係 Hannah 做啊？Hannah 咯，Hannah 咯。咁另外 Sika 可能係做，如果做古村琴音嗰個位就係 Hannah 個妹咯，即係角色上啊。OK，我估係啦。咁還好咯，還好咯。不過你邊個做有村架純都死嘅啦。咁呢套係咯，又唔會嘅，又唔係。喺喜劇開場裏面有村架純嗰個角色唔係好吃重嘅，冇關係嘅，即係冇愛情線啊嘛，最緊要係，即係佢純粹多一個角度去俾你睇下嗰個3個男主角嗰個搞笑團體多一個角度俾你睇咯。咁係啦，咁呢套係我哋比較期待啦。咁另外講多少少資訊先，咁就話咧 Now TV 同埋呢個 ViuTV 就宣布攞到呢個 FIFA 世界盃2026嘅獨家播映權喎。獨家喎，咁為香港觀眾咧帶嚟呢個即係體壇盛事啦。咁呢個世界盃咧將會於2026年嘅6月12號啊，香港時間啦嚇，咁就係揭幕嘅。咁啊 ViuTV 咧會免費播放精選嘅賽事啦，包括呢個揭幕戰同埋決賽咁樣嘅。咁小弟咧就係唔睇足球嘅，咁所以純粹報新聞俾大家聽下。補充下，如果冇記錯，有4場波係必須唔係喎。總之決賽啦，跟住開賽啦，中間好似有唔知2場定4場，一定係免費睇嘅。咁如果我冇印象都冇，有上次搞都係 ViuTV 同埋 Now TV 嘅。咁樣我唔記得決賽係咪一定要分俾 TVB 啦？我唔係好記得啦呢樣嘢，我突然間冇晒印象幾年前發生嘅嘢。但係肯定但我都喺 ViuTV 睇嘅，上年法國嗰個係咯。所以就正常咯，上次攞得佢，今次都攞得啦。咁佢獨家嘛？但係啲時間係，但係今年我想講啲時間係西中之西嘅。我想講，佢係應該係因為美國同墨西哥搞咧，佢全部係凌晨4點幾，跟住踢到5點，踢到7點咁樣咯。好似黃子華，好似黃子華話齋，啲鬼佬真係麻煩，主要係夜晚踢波啊嘛。